哇！你哋睇下呢度有好多薯片啊，熟一燒呢度都有喎。如果用呢度 Plus 咧，1磅59就有啦。睇下呢度有綠茶粉啊，40克3磅49啊。抹茶雪糕1磅99，咦，同埋上面好多 mochi 喎，你睇下有黑芝麻嘅 mochi。Hello， 大家好，今日我又翻嚟呢度。如果你哋未訂閱，請你哋訂閱同埋俾個 like 支持一下。Hello， 大家好，今日我特登嚟到呢度，因為聽講呢，佢有個日本節，但係未睇之前呢，我哋睇下一入到嚟呢度有啲咩特價嘅蔬菜先。同 Aldi 一樣，青瓜都做緊特價喎，而家青瓜79p 一條，咦？點解咁似 Aldi 嘅？蘋果仔又做特價喎呢度。69p 用呢度 Plus 呢個 app 69p， 仲有呢啲紅椒，唔辣嘅紅椒係甜嘅，99p 啊！提子都有平喎，提子1磅39，同埋葱都平啊，49p 就有一紮啦。仲有呢啲西蘭花亦都有特價，1磅19。等我而家快啲嚟到呢度，同你哋睇下有啲咩日本節嘅產品先。哇！你睇下呢度有個韓式 BBQ 醬啊，唔知好冇味嘅呢？呢個1磅29。哇！睇下有呢個係咪波子汽水啊？西瓜味呢啲1磅89一支啊，係咪全部西瓜味啊？係喎。仲有呢啲綠茶嘅 latte 啊。仲有睇下呢度好多明治嘅1磅35呢啲朱古力條啊，細細盒好多啊！仲有呢個綠茶味喎，有啤酒都有，1 pack 12支13磅99。呢個 EG 班係咪都係啤酒嚟㗎？5磅49喎，睇下仲有上面，你睇下呢個壽司糖啊！你哋話得唔得意啊 ？Candy Sushi 2磅49，仲有呢啲朱古力餅仔，呢啲抹茶 drink 一 pack 有10包，呢度價錢啊2磅49。仲有呢啲 ice tea 喎，睇下。如果有呢度 Plus 嘅 app 1磅79啊，呢個青檸柚子嘅 ice tea 又好大盒喎，2個 liter。仲有上面睇下呢度，呢度 green tea 喎，呢度有多啲波子汽水喎，呢就士多啤梨味啊，1磅89嘅波子汽水，同埋呢度又有啲 green tea 嘅茶包啦。哇！你哋睇下呢度有好多薯片啊，熟一燒呢度都有喎。如果用呢度 Plus 咧，1磅59就有啦。仲有不過佢成日都有嘅。之前嗰排亞洲節咧都做咗好耐呢一個卡樂 B 原味卡樂 B 1磅59。仲有上邊咧，睇下呢度呢啲有乜嘢啊？Wasabi 嘅薯片啊，1磅59。蝦條啊，1磅35啊！哇，一定要入貨啦！睇下幾多熱浪呢度，1磅59熱浪。仲有呢啲海鮮味嘅蝦片，1磅45。哇，好多薯片啊！呢度睇下幾多熱浪。仲有呢邊呢？呢啲都係蝦片嚟嘅喎，係咪呢？睇下先。唔係啊！睇下呢度仲有 pizza 薯片啊！用呢度 Plus 1磅59就係一包啦。海帶都有啊！1磅49細包有30克，仲有呢啲呢？紫菜79p， 有壽司米啦，壽司嘅紫菜啦，整壽司嘅紫菜，麵豉湯1 pack 有3包，1磅99，同埋呢啲粉絲啊，米粉啊，米粉99p， 好平啊！仲有呢啲蕎麥麵，就拉麵、烏冬麵、蕎麥麵99p 一包咋，非常之平。上面呢啲咧整壽司嘅 kit， 成個 sushi kit 2磅99。上面仲有好多醬喎，睇下呢啲咩嚟㗎？呢啲係
拉麵醬1磅49，仲有麵豉醬啦，用呢度 app 就1磅79，同埋仲有呢啲又係呢隻又係拉麵醬喎，睇下先，呢隻又係拉麵醬，好多種啊！呢個咧就係rice vinegar， 咁呢啲有咩嚟嘅咧？睇我呢個樽好，呢個罌好靚喎，都係麵豉嚟嘅喎。咁呢度有啲細細盒嘅咖喱磚啦，咖喱磚就2磅19。佢話呢個係和牛味嘅，呢啲係咪米通啊 ？Rice crackers 1磅29。睇下先，我呢度見到好多熱浪啊，好吸引啊，係咪好興奮啊？跟住呢度咧，仲有啲咩？呢個係啲 bread crumbs 係麵包糠。仲有呢度咧，呢度有啲整烏冬嘅2磅49啫，一 pack 裏邊係可以整到幾多份？2個烏冬麵嚟嘅喎。同埋呢邊咧就係辣味嘅呢個。仲有呢啲咧，呢啲係咪好似杯麵咁啊？睇下冬陰啊，冬陰嘅 noodle 啊，2磅29。仲有呢個 miso soup 1磅99。蠔油都有啊，一支510克嘅2.05。仲有薑啦，薑就1磅49啊。如果用呢刀 Plus App 1磅49。睇下呢度有綠茶粉啊，40克3磅49啊。佢話呢隻係魚子醬嘅代替品喎。如果你係食素嘅咧，呢個就係可以做魚子醬嘅代替品，叫 Seaweed Pearl。如果用呢刀 Plus 咧，1磅79就有啦。唔知好唔好食咧？同埋仲有呢隻喎，睇下。呢個佢就係、亦都話睇下 Vegan Caviar Seaweed Pearl， 呢個係橙嘅。睇下佢話可以好似魚子醬咁喎，不過係素食魚子醬。睇下好唔好食嘅咧？呢個喺急凍嗰方面咧都有啲日本節嘅，好似呢啲串燒雞串燒1磅79啦，仲有呢啲咧。抹茶雪糕1磅99，咦，同埋上面好多 mochi 喎，你睇下有黑芝麻嘅 mochi， 仲有呢個咧，呢個係咪芋頭咧？啊，唔係，呢個都係黑芝麻嚟嘅。紅色嗰個係乜嘢咧 ？raspberry 嘅 mochi 就3磅45。睇下呢啲日式炒蝦、雜菜炒蝦，仲有呢個有埋 wasabi 味喎，呢個係辣嘅。3磅99嘅呢啲，咁呢個咧就係蘑菇嘅餃啦，1磅79，唔知好唔好食啦。呢個係 miso soup， 裏邊咩嚟㗎？裏邊有雞同埋菜嘅喎，1磅99啫喎，要買嚟試下啦。係咪有埋啲麵豉味嘅雞同菜啊？都幾大包喎，500克。同埋呢個睇下急凍嘅雜菜拉麵啊，都係1磅99。而呢個咧就係雞炒飯啦，同樣係1磅99。睇完日本節嘅產品之後咧，都有好多美食啊、調味料啊、薯片啊。而家就同大家睇下 Middle Aisle 有啲咩特別嘅。咦？呢個係我屋企買咗個電飯煲，而家仲有喎，17磅99，細細部。如果係唔食得多飯嘅，都幾好用噶。呢個 OK 嘅呢個，因為我中意呢個蓋，佢唔會漏嘅。如果平時呢個價位嘅電飯煲都係咧嗰啲冚嗰啲玻璃蓋咧，煮飯嘅時候啲水就會彈到周圍都係啦。所以呢個幾好噶 ，OK 我覺得。但係份量係細嘅，煮出嚟。咦？呢個兜幾靚喎，睇下我幾中意隻色，同埋好實正喎。一 pack 有2個6磅99，哇！呢個吸塵機都有啊，39磅99。你睇下呢個，去翻個兜度先，圓形又有啦，長方形又有。哇！今期有埋微波爐添啊，39磅99，又有多士爐15磅99，有白色嘅多士爐。呢度仲有好多唔同 size 嘅儲存盒啊！
全部都5磅99一個，係有蓋嘅，可能呢個 size 啦，或者細啲嘅啦。有 sensor 嘅垃圾桶都有添喎，39磅99就有啦。有50 lit 嘅容量，佢係點樣整啊？即係如果你掃一掃呢一個位呢，即係呢個掃一掃呢個位呢，個蓋就會自動打開嘅。佢話睇下 touch free opening， 咁都幾好啊，唔使掂個蓋。呢度仲有一啲細細個嘅不鏽鋼暖壺仔啊，470ml， 4磅99一個。同埋呢度有好多呢啲煎 pan 啦，同埋有三文治嘅焗三文治機都有19磅99。呢度仲有啲食物儲存盒喎，仲平啊！呢度4磅99有3個圓形嘅又有。呢個係 pasta machine 啊，可以擺啲粉團落去呢，佢就可以搞一條條麵出嚟啦。仲有平啊，9磅99。呢度都有好多呢啲擺喺花園戶外嘅太陽能燈啊，插喺啲泥啊、草地上嗰啲啊。逢係春天、夏天呢，全部英國超市都有好多呢啲賣㗎，仲好平啊，3磅99就有一個啦。或者呢啲一 pack 可以有咁多支啊，5支嘅4磅99。或者呢啲掛喺啲樹啊嗰啲燈啦，1磅99有一盒。有女士嘅涼鞋喎，人字拖啊！如果用呢度 plus 6磅99啦，就有啦。仲有好多呢啲女士嘅衫喎，呢度睇下，咦都幾靚嘅呢條裙，7磅99。仲有呢啲呢係外套啊，呢啲外套即係着都係瞓覺着噶啦，8磅99。同埋呢啲呢，睇下呢條褲好舒服喎個樣，6磅99。咦，裙嚟講呢，除咗頭先黑色，仲有呢個米色嘅。呢度有好多女士嘅短褲啦，4磅99一條，有橙色同埋黑色。咁呢啲呢，就係男士嘅底衫都有喎，6磅99有3件，應該全棉我諗，摸落去好軟熟啊！呢啲咩嚟㗎？咦，鞋喎，11磅99啫喎 ，slip on 啊，男士嘅鞋，哇，腍㗎喎，幾舒服喎，睇下，11磅99。仲有呢邊呢，仲有男士嘅 top 啦，3磅99一件，都幾型喎，嗬，黑色。仲有你睇下呢個，有公仔嘅添。咁上面都有一啲男士嘅衫喎，睇下呢一套嘅7磅99啫，成套啊！仲有男士嘅短褲有特價添喎，4磅99就有啦，睇下啲牛仔褲7磅99，哇真係好平啊！你睇下呢件靚唔靚？呢件都幾靚喎，呢件係頭先介紹嗰堆 top 嚟嘅，3磅99啊！呢啲11磅99呢啲鞋呢都有藍色嘅喎，呢個幾靚啊，都有帶嘅，綁帶嘅，11磅99啫。我真係諗起 Skechers 嗰啲 slip on， 同埋都幾腍喎底。影一影我哋買咗啲乜先？買咗呢對鞋，買咗呢啲蝦條啊，話冧啦，好多嘢買咗140幾磅。我哋而家買咗140幾磅嘢，哦哇！而家睇下。買咗呢啲蝦條啊，好多嘢啊！頭先都有影過呢個 Silver Crest 嘅吸塵機，39磅99。買咗呢啲綠茶啦，同埋 Matcha Latte， 仲買咗啲冷凍嘅急凍嗰啲炒麵啊，同埋有啲餃子啊，頭先影過出嚟噶啦都，蛋啦，同埋芒果啦。啲菜啦，士多啤梨，呢度仲有呢度，係買咗好多嘢今日大 shopping 啊！買咗呢個餃子啦，買咗呢個蝦3磅99嘅，即係已經有味嘅照燒汁菜嘅蝦，又買咗呢個
餃子啦，買咗呢個麵啦，幾抵啊，1磅99啊，已經入面有肉啊、麵同菜噶啦。今日就講到呢度，多謝收睇，請你哋記得訂閱、點讚、留言同埋分享啊！